錄下自己等蘑菇嘅時候啦。咁啱啱又 miss 咗一個啦。咁依家係有大蘑菇啦。然後依家上面呢兩個應該1分鐘左右就會出嘅。隔離呢個仲有1分鐘就爆。睇下會唔會頭先等咗3次都係細嘅蘑菇，但係今日係星期日，所以盡量想揾翻啲大嘅嚟打。好啦，唔講咁多住啦，再望住佢先。應該呢個出完大概10秒左右會出上面嘅。好啦，真係出咗個細嘅蘑菇啊！我呢邊係有咩影響咗？點解佢出嚟出去都係細嘅蘑菇啊？再等埋上面嗰個，睇下會唔會連續3個都係細咯？誒，有啦有啦有啦，搶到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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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啦，咁搶蘑菇就冇乜嘢講。哇！瞬間悶咗人，好恐怖。好，冇乜嘢講啦，大概顯示一下依家個分數先啦。依家衝完之後8500分，隔離嗰啲係4500、3000、5000，就係咁多啦。好。